菜啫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嘅翻嚟睇呢個視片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入到嚟彈到呢度咧，咁就行呢個試食嘅系列啦。今次咧，我入到嚟彈到咧，咁就嗌有呢個上餐嘅 A 啦，咁就嗌有呢個火腿通粉啦，同埋今次咧就嗌咗呢個今次咧我揀咗呢個腸仔煎蛋或者牛肉餐包嘅。咁多士嗰度咧就要加3蚊嘅，係啦，係咪啊？唔係提士多士就要加3蚊咯。咁咩你個？唔緊要啦。咁我哋話咁快呢個火腿通粉已經到咗啦。咁但係不過今次呢個份量比較細嘅，同埋呢我發現呢原來彈到呢度呢，佢食個晏呢原來都起碼成70幾蚊啊！你最平都好似68到咯，最平。咁我哋話咁快個火腿通粉到咗啦。咁依家我哋就先試一試啲火腿通粉先啦。咁啲通粉嚟講呢，咁我覺得佢係用快熟嘅通粉啦，同埋佢都幾有呢個咬口啦，同埋我覺得佢都同出面嗰啲餐廳都差唔多咯。跟住我又試一試啲火腿啦。火腿嚟講呢，其實我覺得佢都夠彈牙啦，同埋佢都幾滑嘅，同埋佢都唔會話太過乾咯。咁但係不過我覺得啲火腿呢，豬肉嗰個香味嚟講就比較都比較食得出嘅。咁但係不過又唔會話食到勁大陣嗰啲豬肉嗰啲香味啦。咁豬肉嗰啲香味就都食得出嘅，起碼都。跟住我哋就試一試嚿個蛋先啦。咁其實個蛋呢，我覺得佢今次呢，我覺得佢都煎得都唔錯嘅。咁就係一個太良嘅煎雙蛋啦。其實係一個煎雙蛋嚟嘅，係啦。咁篤爆個蛋黃呢，其實嗰啲蛋汁呢，我覺得都幾靚嘅，啲蛋汁都流得。咁呢個我以為係煎雙蛋嚟嘅添，咁但係不過原來得一隻嘅。咁其實呢隻蛋呢，我覺得都幾唔錯嘅。咁同埋側邊呢，都唔會有任何燶燶地感覺啦。如果你想食有少少燶燶地嘅感覺呢，咁其實呢，正常嚟講，餐廳啲煎蛋係唔會有燶燶地嘅感覺嘅。正常嚟講都係呢個水準啦。如果想食有少少燶邊嘅感覺呢，咁其實你都係自己喺屋企整咯，都係。因為其實啲蛋呢，出邊啲蛋呢都唔會保留少少，都唔會有任何燶邊喺度嘅。跟住我哋又試一試嚿腸仔啦。咁腸仔嚟講呢，咁我覺得呢，佢都都算唔錯嘅。咁同埋呢，佢都唔會話煎到太過燶啦。其實佢煎嗰陣呢，都係煎到啱啱好嘅。其實啱啱好一條腸仔啦，同埋佢入邊嘅肉質都夠彈牙嘅。跟住我哋就先嚟個牛柳方包啦。牛柳方包嚟講呢，咁牛柳嘅味道呢，我覺得佢今次搽得比較少咯，搽得。同埋唔係喎，其實都搽得都算多嘅，我估。係啊，我以為搽得比較少啦，但係不過牛柳嘅香味又比較淡咯。同埋佢嘅包嚟講呢，佢今次呢個呢，係有少少乾咯，係比較乾身嘅一個包嚟嘅。咁同埋呢個包呢，亦都唔會，我覺得佢都唔覺得話太過彈牙啦。我覺得佢係一般般咯，啲包係。即係我又最欣賞佢係去晒佢啲包皮咯，佢唔會留翻包皮喺度嘅。但係今次呢個包呢，我覺得就唔係太理想咯。跟住最後我哋就試埋杯紅豆冰啦，唔係呢杯凍開力啊，新啲乾脆係咪？新啲乾脆有紅豆冰添。咁呢杯凍開力嚟講，我覺得都夠好飲嘅，同埋佢都夠甜咯。同埋佢嗰啲
甜度嚟講，我覺得都啱啱好咯。咁試完頭先嗰間彈島之後呢，咁其實彈島嗰啲出品水準嚟講，我覺得都啱啱好嘅。無論佢嗰啲蛋啊同埋腸仔嚟講，我覺得啱啱好啦。咁但不過頭先嘅多士呢，咁啊有少少乾啦，同埋牛柳嘅味道嚟講就都唔係話太過濃咯，所以就我覺得今次呢就唔係太好食咯，對於佢個包嚟講。但係我覺得呢，今次呢最唔錯嘅就係呢個火腿通粉啦。咁雖然呢火腿都夠滑啦，唔會太過乾啦，同埋啲通粉呢，雖然佢都係用快熟嘅通粉嚟整成啦，但係不過呢，佢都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咁我覺得佢都絕對都擺得入口嘅。咁如果大家想試下嘅話，可以不妨過嚟呢度試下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節目最先嚟試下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bye bye啦，follow我 Facebook 啊，Instagram同埋訂閱我呢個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度留言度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咁拜拜。